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嚇！今日就講2014年嘅 DSE 題目，就第33題，係一條 logarithm 嘅題目嚟嘅。講到去之前咧，就麻煩大家就 share 啦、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。呢種題目咧就話喂比較邊個數字嘅大細，唔使諗噶啦，一定係 log 噶啦啊！其實我哋做一啲比較大數字大細嘅題目咧，有兩種方法，一就 index log，一就用 log 啊。index log 咧通常咧就要你個 base 或者嗰個 index 咧。即係你睇落去咧，好大機會都轉到同一個 base 或者同一個 index 嘅時候咧，就用 index law 就比較容易 handle 啲嘅。OK，但係呢條咧，你睇下124啊、241啊、412咁樣咧，就好明顯就轉唔到噶啦。OK，所以咧就用 log 快。log 佢嘅基礎係咩咧？就係話，喂，原來咧我哋畫翻條 log curve，如果當 A 即係個 base 係大過1嘅時候咧，係咁樣上嘅喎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一條咁嘅curve嚟喎，咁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個 y value 當你 log 完之後咧，你計到越大嘅話咧，個 x value 咧對應咧亦都係最大。即係譬如呢個係 y2，呢個 y1。咁而家你 y2 如果你係大過 y1 嘅話咧，就好明顯咧呢個 s2咧就一定會會可以推斷到咧 s2大過 s1。相反都得㗎嚇，即係如果你話 s2大過 s1，咁咧就 y2 一定都會大過 y1 嘅。明唔明白啊？一件等價嘅事，但係有個條件啦，記住 A 係要大過1，即係個 base 一定要大過1。呢條唔使諗啦，個 base 一定大過1啦，124、241、412、421係咪？所以咧就可以應用呢個。相反咧有機會咧佢出個 base 係分數，咁咧就啱啱相反啦，係一條 decrease 嘅，咁 OK 啊，係一條 decreasing curve 嚟嘅嚇。所以呢條數咧我哋用 log 去處理得唔得？點樣搞咧？好簡單，你 log 咗佢全部。邊一個數個 value 最大咧，就係嗰個數值就最大噶啦，得唔得？嚟咯，呢條咧，第一條咧即係第一次就慢少少啦，124考試就真係唔係咁樣做噶啦，就241 log 124，等於幾多咧？241啦 log 124啦，出嚟啦係504.5，錯啦，唔係錯先，唔係講錯，應該係話邊個即係寫咗呢個數先啦。第二個係幾多啊？第二個我一次過寫晒啦，即係費事分咁多個嚟咁啊。呢個就係214 log 241。即係其實考試大家都係要熟習用，即係呢啲咧就唔寫噶啦，即係就直接撳機噶啦，得唔得啊？我寫俾大家睇咧，即係純粹一個 demo 啊。如果你仲要咁樣寫就慢噶啦。214啦，係咪？log 啦就241啦。出嚟係509.75喎，應該 A 又唔使諗噶啦，唔好理啦，撳埋先啦，142 log 就412，呢個仲細371.3，做最後一個啦，124 log 就421啦，出嚟係325，我哋睇下邊個最大啊？最大咪 boy 咯，509啊嘛，係咪？所以答案咧就 boy 嚟嘅。如果問你最細咧，就應該係 dot 嚟嘅。係啦，多啦，因為325啊嘛。OK，你睇清楚佢問你最大定最細喎，同埋最緊要留意咧就個 base 啊，即係呢一個數啊。如果呢個 base 咧係分數，即係0至到1之間嘅話咧，就反而啱啱相反喎，因為你一除啊嘛，所以咧你呢樣嘢就一定要自己注意一下啦，得唔得？basic 你問我用冇咩噶啦 ，basic 噶啦，呢個都係level 2嘅啫，其實你問我啲題目，即係你識做嘅話咧，其實就食菜咁食嘅。OK，built-in function 搞掂啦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，睇先仲有冇其他嘢？冇啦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